感恩，即係可以再出嚟可以講見證啦。即係7月到10月其實都發生咗好多事啦。今日想同大家首先，即係上一次同大家講嘅搬屋啦，今日想講 part 2。即係其實即係賣樓隔咗係3日咧，就未翻到屋企咧，就收到珍姐嘅信息啦，以為係珍姐大嫂即係肯租屋俾我哋啦。因為嗰段時間都為着屋嗰個問題去禱告啦不斷。跟住突然收到珍姐其實可能懷孕喎，其實要佢即刻去入院去檢查啦。因為嗰時都好緊張，所以都冇話好開心、好興奮嘅，都因為好緊張要入醫院，但係都有平安，真係相信神係賜福嘅，即係因為神唔會俾個真係好困難或者即係有憂慮我哋咧，即係神係賜福嘅，就相信。跟住經過檢查，即係珍姐係有咗啦，即係懷孕，真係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喜悅啦。都感謝大家為咗呢件事為我哋禱告啦，即係唔單止我哋經歷神啦，而係整個教會都一齊經歷神啦。而我哋都其實都一直都想要小朋友啦，一直都未有，其實都會有失望嘅，內心都我自己都喺度諗，即係如果今年都冇咧，即係可能會放棄咗自己。即係感謝主，即係神將呢個小生命帶到喺我屋企嘅裏邊啦，都鼓勵大家都繼續去禱告啦，仰望神。即係未必係喺自己嘅計劃嘅裏邊，但係神係有最好嘅計劃啦。即係唔認識神嘅人，可能會好多埋怨。但係當我哋係神嘅兒女，我哋就會單單相信神啦。佢嘅時間係最好嘅，所以我哋即係單單係高舉讚美佢。都講到去揾屋啦，因為都買一樓啦，就係我哋開始去揾屋。其實都因為我哋知道有屋住啦，但係都唔算好急，慢慢去睇住啦。我哋睇到不斷都睇有20幾間唔同嘅屋苑啦，唔同嘅樓盤，但係跟住都唔係好啱，因為我哋都 budget 都唔係好多。都不斷都 over budget 啦，樣樣都其實都超過我哋嗰個預算，甚至有一間咧，即係屋頂又露晒鋼筋啊，啲嘢又爛晒，都 over budget 嘅，都好誇張係啦。直至9月，我哋即係睇咗2間都叫做都幾滿意，即係諗住帶埋屋企人去睇一睇啦。跟住有一間約唔到，又話要夜晚先得。其實嗰間咧，即係我自己都比較去滿意。但係個業主係 set 得個價幾高，但係要傾都有一段時間都要。跟住另一間本來仲即係諗住可以帶去睇啦，跟住業主無端端又打翻嚟，其實我都唔諗住買啦，我都諗住租啊。我2間諗住睇嘅都冇得睇，跟住 A 準打翻嚟咯，有一間啱啱收喎，睇唔睇？我諗住睇下咯，因為都睇咗唔少間，諗住都順便睇下咯。跟住個價錢係啱嘅，合適嘅價錢都，跟住同屋企人睇。各樣嘢係裝修係有嘅，都係啱心意嘅。跟住到第2日都諗住回價，跟住個業主話1蚊都唔會減㗎，我係幾多錢就幾多錢賣啊。跟住話好似冇乜誠意喎，咁可能就唔會買諗住。跟住話如果佢1萬都唔減，我哋就唔會再傾落去啦喎。跟住係啦，即係跟住個 agent 傾啦，可以減到3萬幾嘅，即係嗰個價減3萬幾。我都幾有誠意啊！再傾落去咁就，跟住我叫經紀，你同我再減多8000啦。因為我話我估個業主，因為佢企得咁慢，佢係唔會再減噶啦。跟住其實我想個經紀減啲佣金，所以我先咁樣講。我話一係咧你就叫個業主就減多8000，一係就幫我減佣金。其實我就咁講。其實我講咧就應該業主唔會再減噶啦，所以我其實想佢幫我減佣金。跟住最後咧個業主係肯減8000嘅，但係咧個經紀都同樣肯減多個折扣，即係其實係2樣都減咗，其實減輕咗個負擔咯。即係感謝主啦，真係神用我哋嘅budget以內咧買到合適嘅單位啦。神供應我哋嘅需要嘅，叫我哋不致缺乏。神供應係足夠並且有餘，神係唔偏待人嘅。願神同樣將恩典賜俾大家，一同經歷神，榮耀歸主。